地產最佳代理，個人營業額超過33億。有請 Jenny。多謝佢大家唔好歡迎咧，咁上錯地咧要我啊，多謝呢條，亦都感謝各位來賓啦，同埋嘉賓啦，同埋啲好朋友、啲好專家啦，多謝你哋今日嘅支持，我記喺心裏面啊，要還嘅 OK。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係13歲已經開始接觸呢個生意㗎啦，咁家族嘅生意。咁佢到36歲咧係一個大嘅轉折，就因為想還翻自己嘅自由身，加入咗地產呢個行業。咁選擇翻商業嘅地產咧，因為我覺得商業係比較多商機，而相對投資者係比較係專業同埋係佢哋嗰個買貨嘅程度係大好多嘅，係啦。咁現任咧就係、其實呢一段係咪 Angel 你講嘅？現任咧中原工商和地產啦，現在職位係聯席嘅營業嘅董事啦。咁我個人咧對我所有同事都咁講，我覺得係會好勤力做嘅。你要做得專做得精，你必須要付出嘅係啦。咁呢樣嘢亦都係好似係我哋 PII 一個付出嘅一個精神啦，係咪啊？咁亦都覺得係心態決定命運嘅。當你想得到某啲嘢，事實上你亦都要付出某一啲嘢。呢個係一個相對嘅係。咁呢個亦都有教育啲小朋友，即係你想得到啲嘢，你必須要一定付出啦。咁下呢個位唔該，今日因為咧我都係。琴晚半夜先瞓，所以隨機講下，講得唔好冇介意啦。咁喺地產裏面 YV 係啦，咁相對我嘅團隊啦所有嘅嘢我哋係點解啲客跟 buy 我亦都係點解有 keep 到咁嘅營業額係因為我哋係好用心去分析所有情況嘅嘢啦，咁亦都用翻自己咧嘅眼光啦，同埋個觸覺咧去測試個市場啲鋪位啦，或者啲物業咧係咪值得去買啦，或者值得去投資啦。亦都喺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係會幫啲客做埋後續嘅嘢啦，收埋租啦，揾埋租客啦，跟住繼而再幫佢買出個市場啦。咁所以呢啲咧就係、譬如香港所有地民生嘅新聞同埋周邊國際嘅大事，我哋全部啲嘢要掌握。即係事實上我哋翻工唔係咁輕鬆嘅，我哋朝頭早咧9點零鐘，我哋翻公司不停就要睇呢啲新聞，知道晒所有一事嘅嘢，咁繼而轉發俾投資者先。其實出邊發生咗啲咩事？下一張唔該，係。咁以下咧，我哋就開始有一個咧，就係今日比較特別啦，由我哋黃眾外先生提供咗12份嘅呢個白手嘅禮品，係報翻我哋今日所有在場嘅人士做個抽獎，所以大家你哋要好認真去聽下，我一陣間會講啲咩啊？係啦。咁我哋想問下咧，你就在座知唔知喺我隔離嗰位係邊位啊？有冇人知？係啦，舉下手先誒，你又唔知嘅嚇。嗱，其實都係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波叔係鄧成波先生，咁一代淘王香港嘅傳奇，鋪價原來不息，地產但原來不息，佢係 EMC。咁點解講佢咧？我除咗係好在意我呢個 EMC 之外，亦都要講啦。我今日同佢一個雕係我哋傾咗2年幾嘅時間。呢個咧係淘寶啦，波斯富加87號地啊，1千尺。咁大家俾翻幾多錢咧？咁我都唔使大家做啦，係啦，2億半幫佢買翻嚟，係2點5億買翻嚟。繼而1年半後，我幫佢賣出咗，係比起神3.8億，係啊，total 咧喺年幾嘅時間咧，幫我賺咗1億3000萬。咁下一張咁跟住再繼而咧，其實好多人都係話：哇 ，Jenny 你做啲咁大碼嘅嘢，咁有冇啲比較貼地嘅人即刻做到嘅咧？呢一件咧，我嘅熟客咧就買俾個波，係啦，做呢個生意。咁佢同我講 Jenny 我諗住咧攞500零萬出嚟買嘅貨俾我個仔做一個小食外賣。咁你係咪幫我諗一諗咧？咁又要翻上邊，又要落去水啦，所有嘅嘢。咁我真係諗，係啊，諗完之後就做啊。做完之後，我哋經過4個電話對監號，係喺北角咧係續有啲大項目嘅要求，業主入最初800幾萬係去到338萬，我幫我買嘅係好順利。就你上下一間，我話夠中華快唔該，快。咁中華亞花邊街、中環黃德先嘅酒家街、蘇豪段啦，業主咧買翻嚟咧，成件事咧係3700萬，總係啦。咁跟住繼而咧，我喺今年咧就幫佢賣出咗我嘅買家好重嘅價錢1100萬，佢係升價嘅2700萬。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個超準嘅行業。所以如果你哋要
買鋪或者係買所有嘅投資人物，一定係話 share 呢個唔使講㗎啦，呢樣嘢下家唔該。下次咁啊，當年咧擁有一個咁嘅生意啊，亦都係一個強勁嘅團隊喺呢度。我哋都係有佢在座嘅阿羅安全博士起身，呢個我嘅左右手係啦，我哋一個講香港都取咗學錢，係啊，非常之多老手啦。咁而事實上，我哋成個團隊都係非常之強大嘅。咁啊，我哋跟住啦，非常之好啦，資產嘅管理啦、投資分析啦、多元化服務啦。咁呢啲嘅高端服務，我哋中原全部都可以嚟到各位嘅。係，將而家仲有唔要啊？唔使講㗎啦，其實所有嘢就係一句説話啫嘛。玩商業地產或者專投所有投資，無論你自用或者係想投資，玩商業佢得㗎啦。一句説話完，呢度就係特登慢慢睇係啦。跟住下一場。第三度啦，其實我哋今日都講過啦，呢度一堆嘢全部都係好要嘅嘢，請各位自己望到。一陣間我有機會慢慢係上翻，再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係今年嘅領錢咧，就希望有創業嘅人士啦，或者係優質嘅投資者啦。咁啊，夢想領錢咧，當然係希望係地建築商、全國物業投資者或者收購呢個重建商啦，係啊。咁呢啲全部我都做過嘅，本身都有編排到嘅，下一份啦。咁啊，我希望咧就係每年到咗16億嘅成交額啦，依家未得，咁啊有係各位幫手啦。咁啊，希望亦都喺依家裏面做多一個8億嘅成交嘅地產項目，歡迎各位。